去爭鮮就冇呢啲嘅天婦羅。幾靚喎呢個。幾靚啊呢個我整得幾好睇。其實佢真係萬都諗唔到咧，即係我知道萬國廣場啲餐廳係好火爆嘅，長鹿農莊咁可以啊，400蚊，跟住仲要住西樵山寬朋酒店咧，幾好啊嗰個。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可以報呢個。今日係星期日嚟嘅，同個女嚟食壽司，已經成啦。預先喺微信嗰度預約咗攞號，咁啊下一個應該就到我㗎啦。我係8號啊，咁但係咧仲未有客人出嚟咯。所以咧，如果唔係預先攞咗咁樣排隊法，睇怕咧個老婆又話唔食啦咁㗎啦。8號，佢哋趕緊過嚟嘅路上，等一等先。呢度咧就係富力海珠城啦，個女喺廣州南站過嚟，坐地鐵。中午我等咗大概15分鐘到啦。咁因為啱啱食飯時間，完全未喐過。然之後嗰度寫住如果而家取號咧，我已經影唔到啦，係仲要等50分鐘嘅。因為咧，我已經係預先攞號啊！我係預先攞號咧，只會保留15分鐘。我當時攞號咧，前邊係冇人，可能我3人台嘅原因吧，真係恐怖啊！個個喺度排住隊等。而家係12點15分，我係我攞位嘅。我最遲嚟。11點半撳飛。咁咧就撳飛之後咧15分鐘嘅保留到，咁我喺15分鐘之內咧就確實係嚟得到趕得切嘅，因為又要重新撳過。咁嚟到報到咗之後咧，先至開始排起㗎嘛，排到依家先入座。咁其實大台咧，我見到好多都喺度執緊，可能人手不足啦，我唔知啊嚇。喺條拉上邊行嚟行去嘅嘢唔多，因為真係好火爆。包括先頭咧，我去洗手間啊，見到隔離啲餐廳咧都係好火爆嘅，因為大商場就有咁嘅好處啊嚇。因為咧，聽日就開學㗎啦，係咁嘅。壽司郎都唔使再解釋係咩地方係嘛，食迴轉壽司咁啊，發現咧好多家庭客，包括我喺邊排緊隊嘅係冇話一個人過嚟食嗰種㗎吧嚇。咁啊當然啦，我哋都係家庭客咩？有一個人嚟食壽司郎，先處理好自己啲醬料先啦。其實咧我係中意咁嘅。其實就唔正宗嘅，大家中意嚟壽司郎係中意攞條拉上邊嗰啲啦，啲人士係攞個 iPad 點啊，上邊到啦嚇，個女又話好肚餓，咁啊自己點自己食自己，而間限定添嘅，88蚊7粒貴啲，魚腩呢個得1件嘅，多數斟啲水，肥牛呢個可以啊。少茶咯。呢個炸天婦羅好啊，因為我哋咧想點翻嗰啲又到啦，我哋想點翻嗰啲咧，平時喺外邊即係唔係成日食嗰啲嘅。又係點咗呢個喎？唔係上邊，見到有咩食咩？呢個喺條拉度攞落嚟嘅赤貝，而家啲飯好似細粒咗，咁鬼火爆啊！同埋啱先我行過外邊嗰啲餐廳見到咧，其實都幾火爆嘅。唔係呢間火爆，呢間特別火爆，其他冇咁火爆。唔係啊，係壽司郎特別火爆。我試過去壽司郎嗰飯咧，好鬼憎佢哋打。嗰個楊濤廣場啊，陳家祠嗰間咧又係11點鐘出門口去到已經係滿晒，入到啲飯散晒。呢個食壽司嘅好處就係、就係自己中意食咩點咩，同埋壽司郎嘅好處係選擇夠多。之後食咗呢個肥牛非常好。又到開烏冬嘅時候啦，開烏冬係要好小心，
哇唔得，開咗出嚟就係咁啦，可以啊嚇。肥牛烏冬，肥牛烏冬，自己點自己，你攞個 iPad 自己點，係咪先？咁樣食烏冬，哈哈真係。婆友喺度笑我攞咗呢碟唔抵食，我好鬼中意食呢個，夠清新啊嘛。佢又攞咗呢個，價錢一樣，好似12啊，紅色呢種，但都抵啊！好多新嘅嘢食嘅，係啊，12蚊啊嘛，唔知啊，好清新。嗱，你攞去食啊！試唔試下個烏冬？我唔要啊！嚇？度啊！係啊，烏冬咧。佢仲有啲炸呢啲碎碎，同埋少量啊，都唔算少量肥牛，以及一些葱。試件肥牛啊嗱，早10年8年前啊，個女仲好細嘅時候咧，喺中環廣場啊有一間烏冬好好嘅。而家就已經撤離咗廣州啦。個師傅都係引日本人請翻嚟，老婆就話呢度咧壽司郎啊，一啲不太普通嘅食物咧就要點係好啲嘅啊。哦，我點嘅炸蝦，軟殼蝦，佢呢個叫做一路食蝦一路食烏冬麵咁啊好咯，係嘛？咁樣嘅，抵食過軟殼蟹。軟殼蟹咧有陣苦味嘅，唔知點解。蝦就正常嘅味咯。其實我都好中意食軟殼蟹，呢度都有，而且仲要貴好多嘅。嚟壽司郎食嘢就係咁自由。但係有時咧又好似太自由咁啊，因為有時我哋唔識食嘅，人越多咧就叫得越亂，有時候會叫 double 嘅。不過咧好彩份量唔算太大。嚟我試下呢啲咧，同我哋其實去爭鮮啊，香港嗰啲啊就冇乜分別啫嗬。去爭鮮就冇呢啲嘅天婦羅。哇，幾靚喎呢個！幾靚啊嚇！呢個整得幾好睇。起碼賣相唔錯。炸物咯。有南瓜，有冬菇，我要食夠。有蝦。知我試下呢個，呢個係拖羅，唔知算唔算拖羅啊嚇？即係中腹肉啊，都唔知邊個點。仲有呢個。哦，試晒出嚟啦！而家呢間壽司郎係曾經入過去呢個輿論嘅風口浪尖啊！話佢啲人唔講廣州話嘛喺廣州。係啊，咁啱先入嚟嘅時候咧，嗰啲姐姐咧，大位嗰個啊，有個電話入邊。好純熟嘅粵語同埋好地道嘅普通話，即係話佢捲晒嚟嗰種。係講普通話嘛，講廣州話唔俾喎呢度。曾經。首先咧喺廣東做生意咧，我淨係講生意啫嚇，你唔識講粵語就好難嘅。嗱，睇下呢客，你係都要講普通話，咁就難啲嘅。即係我講職員啊。咁至於公司內部溝通咧，就我覺得高層都應該係要學懂當地嘅語言，唔識講都要識聽，係咪？唔識講都要識聽啊嘛！你唔係禁止講廣州話，唔得咁樣噶嘛，係咪先？你喺廣東賺錢，你禁廣東話，你係咯，係咯，即係如果你去河北省、河南省裝修咁，跟住嗰兩個裝修工人喺度講佢哋自己間屋，你話我唔準啊咁，咪唔做咯我，係咪先？你自己砌呢幅牆係嘛？喺呢個我哋試咗上邊呢個炸蝦都可以，16蚊係鵝肝12蚊，大家笠唔到嘅。加支鵝肝呢啲不必啦吧？同埋仲有嗱呢啲新品咯。有個叫太肉，係咪叫太肉？烏冬文魚唔錯，20蚊試下啦，知唔知啊？呢個靚啊，係咪？唔好全部都食到咁平啦，橫掂個女都唔食嘅。
不過老婆喺度談緊咧，話長期㗎啦嚇，壽司郎嗰啲飯咧係會散嘅，唔知啲粒會唔會啊？應該都係用機壓嘅啫。以前見過大和，而家大和好似冇晒咯，全線執晒定點啊？芝士嚟嘅，芝士蝦。我哋今日食嗰啲追羊好勁呢個係10幾日豬，唔知幾錢。我淨係得一羹嘢，哇！但係好靚喎啲雪糕，好嘛嗱？你有冇閉起身？雖然係貴，就真貴嘅，26蚊，甜啲。麥當勞有2蚊嘅，香啲奶。麥當勞而家越嚟越差，以前係梗係好啊，而家幾錢啊？麥當勞啲雪糕賣？呢價而家2蚊啫，你2蚊，你琴日去年仲有2蚊嘅，而家啲人都好，會更有奶味。咩係軟雪糕啊？即係佢喺擺個雪櫃嗰度轉咁咪軟雪糕嚟攪拌佢，令到佢裏邊啲氣孔排走，咪軟啲咯。同埋落少啲水，而家你又開始喺度計數，計自己食咗幾多。有啲咧係計唔到㗎，即係譬如話咧呢啲咁樣，呢啲係計唔到嘅。嗱呢啲咁啊計唔到喎，你數呢啲碟冇用㗎，呢啲係拉上邊攞嘅啫嘛，回轉上邊攞嘅。不過都係咁㗎啦，嗱就係咁啫嘛。呢個好似係15蚊，呢個20，呢個10蚊，1、2、3。跟住再計埋嗰啲湯嘅，8碟10蚊，15、20。到埋單嘅時候，梗係睇有冇優惠啦。埋單立減5蚊，咁啊就係咁多啦。仲有呢個80蚊代金券咧，已經售罄。3嚿幾，咁啊可以減10。佢9月1號開始用，已經售罄啦喎！呢個真係快啊！呢個就減5蚊啫，減5蚊，每100減5級多嘅嚇。最尾埋單有銀行信用卡優惠啊！最尾係俾呢個數，呢個係實際俾嗰個數。咁啊，銀行卡減咗2次5蚊咯，咁就係咁啦。超多人，我原先以為佢3人台好少啦，原來唔係嘅，都好多3人台嘅。之前早幾集咧同大家講過啦，而家經濟確實真係唔係最好嘅時候啦，只能講係。咁但係咧，廣州人咧經濟幾唔好咧，有樣嘢都係唔慳得嘅，就係食。好多嘢都可以慳，就係唔會慳食。即係幾多人？小零食嘅鋪頭啊，全部都係人咯。廣州人係最中意食㗎啦。淨係壽司郎人多，咁啊唔好意思，等人過去嗰邊睇仲多人。唔好講仲多人，嗰邊都好多人啊。聽日開學嘅，要帶啲小朋友嚟啦。有啲小妹妹咧，又係其實做我女都係一樣嘅啫。夠鐘放學咪出嚟行下咁樣咯。話嗰時話，你淨係為咗生意都要啦。後期佢學你都要學啦，冇理由嘅。而家就嗰啲請翻晒啲本地嘅。係啊，即係最起碼佢識講好純正，但係佢啲普通話都好叻。入邊嗰啲冇，我聽唔到普通話。冇普通話嘅。我聽唔到。一個都聽唔到，全部都係廣州人。係啊，你淨係為咗生意都要啦。早期佢話唔俾講廣州話。冇嘅，為生意一定係啊。咁啊，你而家個服務員全廣州啦。係啊。你喺廣州賺錢㗎嘛？點能夠？你仲要咁大企業，你唔同話嗰啲鋪頭仔唔出名嗰啲咁啊冇得講啦，自己一個人嘅。咁大個企業。賺廣州嘅錢啊，真係唔要。係啦，唔係你應該係要咁，你要寫優先啊，懂粵語優先。咁我就係都唔知點解請唔到，咁你請普通話就係請唔到，唔知點解。你可以入嚟食飯嗰啲全部都廣州。係啊，咪仲有啊！嗱，如果你後生都算先，我見到好多阿婆阿公，其實而家睇到嘅阿婆阿公啊，帶住個孫嚟，阿婆阿公邊係識得講普通話咁叻啊？冇嘅，啲僆仔嚟食啊幾多？係啊，帶啲嚿孫嚟咁樣幾多啦？而家眼見到幾個啦。仔中意食啊！係帶個孫嚟開心下，乜嘢又可以食個麵嘅。富力海珠城咧，應該係富力集團啊嚇，樓盤唔計嚇。即係賺錢項目嘅其中一個啦，依家富力咧，據說咧仲慘過恒大啊！恒大都仲有錢分都唔知點解，我唔係好識啊！富力咧係好麻煩嘅，據說呢個商場就唔同啦。我講富力呢個商場超熱鬧，話上邊仲有寫咩啊？
又係講佢嗰啲商場啊，死啊！會唔會水壓你？應該就係講緊佢自己嗰啲樓盤啊，交唔交到樓未知喎。不過可能唔係啊，我估嘅啫。繼續行啦，廣州人喜歡食，同埋之前早幾集都同大家講過，因為咧開學季有好多人咧喺外地就嚟到廣州讀書，咁啊今日就梗係嚟行下玩下先啦，係嘛？聽日先上課噶嘛。先頭嗰度人多，呢度啊人少啲啦，週末大放假，呢個係148蚊，哇咁多嘢食啊！雙人餐130，其實都抵啊！總之先頭 brunch 即係朝頭早食到中午，中午又食翻上朝頭早嗰啲咯，係啊 brunch 早午餐。呢啲好英式啊！係英式嘅係，仲有和牛漢堡啦。廣州西餐其實唔係好正宗呢間，都係後生仔嘢多。鬆食係即係嗰啲簡餐。不過都正常價錢啦，百零蚊。依間咧，佢哋嗰個餐廳環境就其實做得幾舒服㗎，即係唔會話嗰啲好緊張啊，坐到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個叫咩名咧？Coco 啊，好似係叫做嗰個餐廳，呢度坐得舒服啲，係啊，幾新派啊啲裝修。咁同埋咧嗱，銀行信用卡咧係好多優惠嘅，呢度又有嘅。先頭我哋咪又係招商銀行嘅咯，招商銀行最中意星期三五，又或者喺廣州仲有好多間嘅翠華啦，呢度都有一間。究竟多唔多人咧？大家又估下。其實嗰陣風潮已經過咗嘅啦。如果港式茶餐廳連鎖嗰啲啊，喺廣州嘅話咧，即係第一陣嚟到，大家梗係貪新鮮，食翠華喎，唔使落香港食。但係其實嗰陣風氣已經過咗嘅啦。如果咧大家樂同大快活咧嚟到而家喺廣州市場咧，已經係好似日常咁啊，即係真係有少少似香港人去大家樂大快活咁，食個早餐啦，貴啲咪貴啲咯，食埋佢直落啊嘛，咁坐得舒服啲嘅啫。喂，但係我覺得翠華咧就仲未去到大家樂同埋大快活嗰個境界嘅，不過都有家庭。呢層係淨係賣衫嘅啫，賣衫就人氣差啲喎。落多層咧，我哋嚟咗呢邊係咁嘅，呢邊係上邊係壽司郎咧。其實應該過翻去 A 區嗰邊係多餐廳啲嘅，咪停車會員2小時優惠咯。喺市區好難得㗎啦。咁呢層賣下手提電話啊，珠寶啊，呢邊就係集市，不過咁曬，睇怕都冇乜人㗎啦。個牌子諗唔到啊，仲喺度賣緊添喎，好平啊！佢啲衫都，咁咪賣手機又賣空調咯，冷氣機咯，3500蚊嚇。同正常空調轉得唔一樣。係啊，佢小米中意咁啊，同埋佢會手機遙控到啊嘛，遙控到好多功能㗎嘛。2100蚊最平。佢又有濾網，佢會加好多功能落去。個濾網又會點樣？要過濾空氣咁噶嘛。好多人喺度買手機，不過都係睇多過買嘅。所以點解話廣州人啲錢攞晒食就係咁啦？呢啲就冇咁多人。睇下裏邊啊，賣蘋果一樣係咁少人嘅，賣金嘅直頭冇人添。全部喺度，唔好講人拍烏蠅啊！即係喺度等緊個尊貴嘅客人上門啫。呢個環節係咁嘅，因為個女咧佢晏啲仲要翻去學校，真係複雜啊！咁我哋有好多時間，而家咧帶佢喺海珠區行下，應該係會去萬國廣場啊！萬國廣場去睇波鞋。咁萬國廣場係咩咧？大家冇理由唔識㗎嘛。嗱，如果有唔識咧，就科普一下。萬國廣場啲波鞋係好平嘅，即係 outlet 啊，平到係點咧？平到係我試過買過一次，買完之後我圍咗好耐，自己就買咗老翻咯個價錢。咁但係冇理由，因為佢收錢係佢哋個代理公司嚟嘅。咁如果係咁告到佢曉飛啦，係嘛？咁啊應該就唔係翻版嚟嘅，但係價錢堪比翻版嗰種。而我唔係海珠區長大，但係對呢度咧
係知得好多嘅。當時咧喺個女出世前後嗰幾年咧，呢度發生過一單大事。其實好多香港觀眾應該唔知啊，但凡喺國內住過嘅觀眾應該都好清楚㗎啦。就係點咧？呢度係有塌方嘅冧啊，起下嗰個商場。南西一帶菇菌喎。係啊，我原先想話食。想食呢個啊？有乜嚟喺廣州食菇菌？我哋去雲南食。堅手青。我哋如果今次坐完高鐵好玩嘅，我哋就坐高鐵去雲南好唔好啊？等個女自己朝頭早翻學啦。呢度會唔會係海珠區最旺嘅一個地方？算係啦。應該算啦嚇，車多人多，又咁大，又個商場又有居民區。啲旅遊推薦大家啦，各位香港觀眾，如果翻到嚟你未喺廣州住過嘅，咪聽都未聽過咩江南西啫，喺首爾㗎，係咪？咁咧係可以咁樣嘅。我之前經常同大家講，大家記住一個地方就叫做公園前地鐵站，即是北京路。咁佢咧大概個位置咧就等於尖沙咀，你就當係尖沙咀啦。係啊，你當係尖沙咀就差唔多咁上下啦。喺香港就係維港啦，廣州就珠江河啦，中間橫過分咗南北。北好近江邊，就兩個地方，第一個就北京路，第二個就海珠廣場。咁啊，你就當係尖沙咀啊嚇。然之後一過咗海，我哋叫過江，過咗係河南，呢度叫河南。咁咧，香港就會叫對面海，即係香港島啦啊。咁啊，大概呢個位置喺香港島咧係打橫嚇，過咗香港島，主要東西走向噶嘛。但係廣州就唔同，因為山比較少啊，就四通八達嘅。咁啊，過到嚟海珠區第一個地方咧叫市宮，我哋成日去嘅啦。另外一個地方最熱鬧咧就係呢度，即係繼續往南行嚟到江南西呢度，咁啊有先頭嗰啲餐廳啊、壽司郎啊。咁啊最好嘅方案係咩咧？就住喺市二宮，就近江邊嘅，你可以行路過去又得。你可以喺市宮行路過嚟呢度時候得，咁啊坐地鐵梗冇問題啦。秋涼嘅時候行咧唔會太辛苦嘅。亦都有我哋以往咧好中意過嚟買餸啊，嗰個江南東市場應該係。而家少咗買餸咧，因為佢翻學，個老婆自己一日就喺屋企食，邊日食得到咁多？以往一個女喺屋企咧就好食得嘅嚇。咁啊，成日要買餸，一日過兩日，個老婆話食晒嗰啲餸，又要去買餸咯喎。所以咧，我哋嘅影片咧就點解會你發現有一排成日去買餸？放暑假就係咁啦。呢排係咪發現少咗去買餸啊？其實就係咁嘅原因。好似早幾日咁，寧願去商場行都唔去市場。市場咪最尾喺肇慶嗰個瑤池路嗰度行咁啊，真買啊嚇！買完咪先。今日嗱，我哋又冇買餸啊，係咪？根本翻屋企。早幾日嗰啲有未食啫，要買都係買兩條菜咁就走㗎啦。再嚟呢個地方咧，就係應該係叫做麗日廣場，我唔記得因為我唔記得個名啊，定叫藍天廣場以前。咁咧第一間嘅披薩克咧就喺嗰個 D 字嗰度嘅，江南西地鐵站 D 出口嗰度嘅。就係以前呢度啊。咁如果你要飲茶咧，呢度有兩間都好好嘅。第一個叫嗰個綠色牌嗰個咧，應該叫做寶漢，係嗰度寫住寶漢酒家。咁喺呢度上去咧，另外仲有一間都幾好嘅，兩間我都飲過㗎啦，都唔錯嘅。旅遊推薦嘅話咧，我哋而家係往緊北行嘅，一路行。如果你天氣唔係太熱嘅，其實今日都唔算太熱，一路往北行咧，其實可以翻去海珠廣場嘅。咁你慢慢喺條街度行下睇下，當食飽散下步又得，即係個大方向係冇錯嘅。點心11點前就6點8折，11點打後。中午飯就8點8折，下晝2點後就收市。先頭如果嗰度冇得食物過嚟呢度食鳳爪啦，寶漢佢仲有一間㗎，幾間嘅喺度有？幾間㗎上邊？
啊，嗰個咩魚軒啊？魚唔係魚軒，唔係魚軒，又變咗啦。唔係魚軒，肯定唔係魚軒。冇錯啦，嗱叫麗日商業廣場，我都記得啦嚇。我哋嚟過啦。以前咧，如果我冇記錯咧，Pizza Hut 第一間就係呢個位置。希望我冇記錯，當時仲有啤酒賣嘅，而家都好似肯德基有啤酒賣咯，我唔知有冇記錯啊。我上次嚟過咧，我有一次等你啊，咁啊企喺度睇咗好耐，佢嗰個牛扒餐好勁㗎，佢係牛扒餐啊，有熟成嗰啲擺喺個櫃度，而家你有冇鬼買添？高級㗎，嗰時好似仲要啊。係啊，好嘅高級㗎。反而係最多人就收嚟電話咯。咁啊，各位香港觀眾，如果翻到嚟想出個電話，其實而家唔使去好多地方都申請到㗎啦。呢啲出咯。喺附近嘅美食推薦咧，我推薦一個斜對面呢度魚丸美食。冇錯啦，非常之好，碟頭飯啊，價錢平不再講啦。碟頭飯啊，佢唔係嗰種魚先煮好耐嗰種嘅。鏡頭可能未必睇到，如果睇到喺呢個位置咧，有個頂嘅，見到黃色兩個字寫住廣場咧，其實嗰度咧就已經係好近我先頭所講嘅市義宮啦，嗰度就係富基廣場。咁喺嗰度嘅高層咧，其實已經可以望到珠江河㗎啦。咁所以就話如果天氣唔係太熱，咁你又慢慢行，其實係可以行得到翻去北京路嘅，即係唔係會嗰種話行5個鐘未到，唔知點解就唔會行。但係其實十零分鐘可能唔得啦，大概係半個鐘頭到咁啊過得到去。而且咧你行到一半覺得哎呀唔對路啊，咁咪坐地鐵咯，係嘛？呢條路咧下邊其實已經係地鐵嚟㗎啦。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嘉華海鮮餐廳，亦都係廣州本地老街坊咧一個比較喜愛嘅餐廳嚟嘅呢度。咁佢有得飲早茶嘅，好耐之前有一次咧，我哋去過龍津路啊。咁啊食個嘉華就當日可能都係賴翻啲疫情啦嚇，可能師傅中咗招啊定唔知咩咧，表現就一般啲啦。99蚊有咩食？豬踭煲節瓜38，葱油撈麵30。幾多人份啊？146蚊，而家賣。起碼3個人啦，可以食到。早茶5.8折，下午茶又5.8折。個餐廳做早茶都要打折㗎。嗱，通常咧，我哋睇一個地方啊，即係大環境咧，經濟差唔差咧，其中一個反應咧就係呢樣，多唔多黃埔招租？第一先頭咧，我哋咪睇過一個牛扒餐廳啊，黃埔招租啊，隔離呢個金牌燒臘啊餐廳嚟㗎，又已經係冇咗啦。呢一行都係全部都係黃埔招租，但係咧有個問題係咁嘅，呢一行啊，我淨係講。有一個可能會係因為佢係學校嘅物業，學校咧就不能夠出租靠嚟牟利嘅。我唔知係咪呢個原因？假設唔係先啦嚇。如果係真係唔係嘅話咧，咁都幾麻煩喎，係咪？前邊就係學校啦，見到好多同學仔返學噶嘛，仲有個冷氣機喺度嘅。以前呢度係賣電動自行車個咯。早幾日我喺北京路嗰條影片嗰集影片就講過話點樣去睇嗰個地方經濟差唔差，嗰個經濟差唔差？差還差，唔係話有幾多個人瞓街嚟表現嘅，嗰啲係唔識嘅自媒體。你要喺條街度行，而且咧我都同一啲觀眾溝通過，其實成個世界喺大環境都唔係太好啊。疫情之後，以為疫情之後會好返，其實都係咁。咁有啲行業梗係好啦，係咪先？咪一樣係會有人買靚車、買樓㗎，係嘛？咁但係大環境咧，就有啲做中高端嘅咧
係過得好辛苦。但係咧做低端嗰啲咧，即係平啲嘅啲咧，做平價生意咧就好火爆，譬如好似有壽司郎咁啊嚇，排隊排到咁樣。通常呢一種叫咩咧？就叫消費降級。其實呢個 terms 呢個詞語咧都講咗好多年㗎啦。包括先頭嘅雲吞麵鋪，大家都睇見㗎啦嚇。嗰間係算平價㗎，加盟嘅。之前廣州有幾間，譬如話咩一記啊嗰啲咧，唔敢擴張，唔好講生意差，唔敢擴張，就係咁咯。而即使國內環境係真係唔係最好嘅時候啦，過咗啦。咁但係咧，始終大灣區都有佢嘅實力嘅，係嘛？大家見我哋近期去過咁多地方就知道啦。咁廣州咧，最起碼喺飲食方面咧，都仲係好旺人氣嘅，係嘛？旺鋪招租啊！哇！呢條路呢個就肯定唔係學校物業嚟㗎啦，係咪？呢個肯定唔係啊！反而後邊仲開緊啦，後邊呢個係做咩啊？賣衫嘅。後邊係打金嘅，咁咯。咧佢哋做生意啊，仲有一個説法㗎。嗰條路收得越闊越大咧，生意就越差。呢度唔算好大，但係你話好似龍津路咁窄咧就唔算。所以點解龍津路會咁旺咧？其實就有個原因㗎啦，條路冇咁闊。係啊！哇！食咗3嚿水幾鬼肉赤啊，大佬！跟住唔係我哋食30嚿水喎，攬埋人均消費都成嚿水嗰度，跟住仲要排隊排成咁，好似唔使錢。嗱呢度就啲同學仔喺度中午打躉咯。街就真係好多旺鋪招租嘅，即係除咗飲食咧，都仲話叫做復甦中啦。其他好多行業咧都喺度等緊生意。咁我哋而家去睇大波鞋萬國奧德萊斯，即係萬國廣場啦，我哋通常會叫做。咁啊，各大牌子都有㗎啦。睇下多唔多人買嘢啦嚇。由正前方一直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士宮。咁啊，再嚟仲有一個地方咧，大家可能一路好想知啊。南苑酒家喺邊咧？呢個方位係喺度咁樣過馬路，咁樣一路去往左轉又得。你喺嗰個位置呢度過馬路，過對面銀色嗰架車，咁樣行過去轉右都得。總之就喺呢一剎後邊。放咗車你行過啲死死。我知點解壽司郎咁好生意啦。先頭都係啲阿爺阿嫲帶佢去食嘅，嗰啲人阿爺阿嫲一瞓醒有工資。阿爺阿嫲退休金。係啊，阿爺阿嫲有退休金啊嘛，係嘛？嗰啲後生嘅80後。係啊。窮啊。80、90就係窮啦，過馬路啦。阿爺阿嫲有退休金係喎，佢話使乜驚啊？有道理。而家最好生意最容易喺佢身上揾嘅錢，以前就話賺女人錢特別容易，依家唔係啊！依家廣州啊，第度我唔知銀髮經濟啊，係嘛？講得優雅啲叫做，即係其實咧就賺老人家錢，因為點解咧？經過幾次加工資啊，即係經濟好嗰幾年啊，加完工資咧，嗰一輩咧，即係唔係啱退休嗰啲喎，佢哋收入其實都不薄㗎嚇。快樂。都係商場啊！天氣熱咧，都係商場好生意啲嘅，正常㗎啦。你睇喜茶幾多人？到11點。係啊，到10點11點㗎。海珠區老牌商場買波鞋，啱先都講過，話仲有哈根達斯，好耐未見過啦，係嘛？屋企樓下有一間執咗好多年啦。你出世嗰陣已經執咗啦，係咪？食過一次哦。個廣場多人啊嚇，全部都賣手機嘅，點解會？咩啊？賣咩啊？好似咁樣。點樣啊？係啊，佢會接埋噶嘛。係啊，接埋個手機，而家間手機公司都出啦，淨係蘋果冇出啫嘛。係啊，旺鋪招租咪就係咁解咯。係天氣熱係一個原因嘅。你一入到嚟幾多人，唔買都行下先啦。咁有人氣啊，好過冇人氣啊，始終都。呢度萬國廣場以前有嗰個叫咩商場話？家樂福仲旺啊！疫情前後無奈啦，就執咗咯。牛仔褲賣而家係第3件起4.5折，
我有嗰兩條牛仔褲都喺度買嘅，買完咁喺度改咁咪幾好嘅。實體經濟嚟講都算係咁嘅喎，唔使上網買，因為嗰啲好多都上網買。呢度係另外一個牌子嘅牛仔褲嚟啦，另外一個壽司店，元氣壽司。而家差唔多2點，仲要排隊。上面啊，請您用餐啊。滿座，成層都係食嘅，成層都係賣波鞋嘅。成層都係賣衫。依家就唔係啦，一層賣衫，每層都要有。一層餐廳。淨係食啊嘛。嗯。淨係食咧，我就層都有。係啦。你實要行㗎。實要行商場㗎嘛。咦，好平喎，咁咪買咯。嗯。我覺得好中意喎，或者咁你咪買。嗯。嗱，好似而家我哋行緊呢層咁啊，全部都係賣波鞋嘅。其實 OK 嘅啲牌子都，我國內牌子我最中意呢個安踏，係啊，幾好嘅。香港嘅觀眾又認得到幾多個咧？我認到呢個游水嘅，最右邊呢個跳水嗰啲應該都有吧？啊，呢個又係游水嘅，呢個廣州之光啦。呢幾位應該係舉重嘅，係真係平嘅。佢哋呢度啲波鞋，Vans 又有，低至3折，但係佢要你買好多對，好耐未見過嘅Reebok 啦，同埋前邊就 Asics 都係，似乎呢個牌子都有隻雞，法國嘅呢一個靴，呢個係做起重機，順便賣埋鞋嘅。雖然呢個商場咧冇一個好大嘅中庭咧，其實咧多嘢行嘅。上邊仲有一層，又係有餐廳。先頭所講啊，萬國廣場呢度每一層咧都係有餐廳啊。呢度咧就係食嗰啲西北菜嘅。師傅喺裏邊係現場製作中咯，羊肉棒啊咁樣樣。你食過呢啲未啊？我都未食過，好耐之前啊。4年級。喺隔離呢度仲有冰室啦，即係港式茶餐廳啊，呢度。得，應該得嘅。哇！呢層全部都係食超火爆嘅，又有卡彭西餐廳，呢度係食辣牛肉椰子雞，所以話咧鋪係可以租唔出，但係最緊要有得食，幾旺，全部都係食嘅，幾誇張。就算呢啲探魚啊、辣牛肉啊，都係你估探魚平，咪一樣係照食幾大桶汽水照飲，我仲要排隊添，真係離譜啊！呢個都唔平㗎，呢度香辣辣即係湘菜咯。不過講起湘菜，老婆又諗起一啲回憶啊！嗱，睇下今日食湘菜咯，13手撕包菜29蚊嘅，廣州啊嗰日都冇咁平啊，係嘛？臭豆腐有冇啊？差唔多啫，同嗱3蚊一件，同我哋早幾日喺咩食嘅差唔多價錢啫。其實真係萬都諗唔到咧，因為我知道萬國廣場啲餐廳係好火爆嘅，但係諗唔到咧，其實仲火爆過嗰啲體育用品店。體育用品店都冇咁多人，大家記住而家差唔多2點啦。彭西餐廳咯，幾耐未嚟過卡彭啊？卡彭平價，都唔係平價，廣州入邊比較知名嘅。係好出名㗎啦，已經。又唔算好正宗嘅西餐。不單如此啊，仲有陶居添喎，原來前邊，你睇下陶居都有啊。哇！哦，呢度全部變晒餐廳啊！
炳記又係辣嘅，前邊，酸菜魚，酸菜魚係我哋咧屋企咧為數不多願意食辣嘅菜式嚟嘅啦。人都係陶居，幾誇張嘅，點解會咁樣嘅咧嚇？流心月餅都仲係天皇月餅喎。幾錢呢？要賣緊呢款係328，587，係287，最普通。左邊呢個白蓮蓉啊，290蚊啊。上次話依一盒，唔知好似係286，山姆會員店賣，呢度賣290蚊，咁其實一樣嘅，你可以理解為一樣嘅。咁但係即係始終都係山姆會平啲咁多，真係繁忙啊！呢度會唔會海珠區其中一個最繁忙嘅地帶咧？都唔出奇。其實我哋有時喺外邊開車翻到嚟廣州市中心咧，會塞車咧。其實海珠區並唔係塞得好厲害嘅地方嚟，通常都係咩金沙洲啊嗰啲嘢，即係入城嘅位置。但係反而翻到去龍津路嗰啲咧，咁就又係會塞車喎。呢度咩啊？呢度梗係坐滿啦，冷氣咁勁，係嘛？去到呢度真係冇人。肇慶啫嘛，就係前日啫嘛，人都冇過。呢個商場點同肇慶嗰度比啊？係咪先？同埋始終都係廣州，嗰個商場好偏遠嘅。過馬路呢個咧係一個最多電動自行車被撞嘅地方，好多，因為佢啲柱遮住咗啊。好多時候啲電動車攝出嚟咧，一撞咧撞到飛起，係車4個轆撞電動自行車，人就要好小心㗎咯。仲話海珠區塞車少，你睇下呢度咁鬼窄，咁窄，5、6燈都要停啊！大家有閒情逸致又唔怕人多車多嘅話咧，先頭我哋喺嗰個方向行過嚟就係江南西，咁啊波鞋未必會去買嘅，但係咧入去萬國廣場裏邊啊食下嘢其實都不妨嘅。咁啊食飽啦，你咧就睇住嗱呢塊牌咧又有寫嘅市義宮站。咁往前行就市義宮，再下落一個站咧就海珠廣場，即係華夏大酒店，跟住再落一個站咧就已經係公園前地鐵站㗎啦，係咪好方便咧？我經常俾啲旅遊推薦俾各位觀眾咧，成日去北京路雖然好玩，成日上下九雖然好玩，咁但係咧行遠少少譬如好似江南西商圈咁呢啲都係唔錯，我覺得會更適合。我哋廣府人啦、大灣區人啦呢啲口味就唔會話好似譬如去到天河咁食親都係嗰啲辣同埋辣咯。泰國2400啫，佛山都有一旅行啊，咁得意嘅咧！哇，嗰啲字咁細睇唔到啊！佛山旅行，佛山喺邊度旅行？西樵山長鹿農莊咁可以啊，400蚊。跟住仲要住西樵山寬朋酒店咧，幾好啊嗰個。嗱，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可以報呢個團，400蚊。住起碼都係希爾頓啦。哇！翻嚟報團啊，順便喺度報埋團，去嗰度食完個午餐，啱啱好一條龍搞掂晒。呢個係國企嚟嘅，廣東中旅。廣東省嘅國企嚟嘅，咁絕對唔會話為咗簽你個400蚊單咧，就乜都話得明明去到咧就又話入唔到酒店啊，又這樣那樣，大家就放心啦嚇。報團嘅話，認住呢幾個牌子。好啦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
拜拜，我哋要翻屋企啦。